做梁浩明，今日想同大家講一個故事，叫做小企鵝波波。我想學飛。喺好耐好耐以前，企鵝嘅祖先係識飛噶。爸爸，你識唔識飛噶？媽媽，你識唔識飛噶？叔叔，你咁聰明，應該識飛啦啩？爸爸媽媽叔叔都冇見過識飛嘅企鵝，波波好失望啊！佢都好想好似佢同學大飛一樣，可以自由自在咁飛。大飛，我想同你學飛啊！請問你可唔可以教我啊？你嘅翅膀睇起嚟都好有力喎，話唔定真係可以識飛噶。大飛就為波波示範起飛嘅動作。哇，好有型啊！點知到波波試飛嘅時候，波，你點啊？不如都係唔好學啦。唔得，我要再試多一次。波波就好努力咁樣試完一次又一次，但係都冇成功起飛，仲搞到成身都好酸痛添。波，我細個學飛嘅時候都試咗好多次先得噶，你已經好犀利噶啦，唔好難過啦，我陪你練習多幾次，話唔定真係飛到呢。神奇嘅事就發生啦！耶！我成功啦！我識飛啦！咦，波，你點解喺呢度嘅？原來波波頭先用力一跳，就跳咗上啱啱浮喺水面嘅鯨魚校長嘅背脊上面。因為佢合埋雙眼，所以就以為自己成功飛起嚟啦。我好似真係飛唔到啊！波，其實我哋每個人都有各自嘅長處。你雖然唔識飛，但係你諗下，你自己潛水同捉魚就係全班第一。而家波波知道自己雖然唔識飛，但係仲有好多好叻嘅特點，就算飛唔起，都可以用另外一種方法去享受喺天空自由自在嘅感覺。多謝大家。